貢，啱啱落車，而家行緊去餐廳食印度菜。頭先咪話去食印度菜嘅，跟住我哋去到印度菜個門口，發現入邊得一個客烏蠅。唔係啊，個老闆嚟啊嗰個。我老闆嚟添啊，客都冇，所以咧就果斷去咗對面一間好多人食嘅西餐廳，而家嗌咗杯 cookie and cream soup。一陣食啊！會有芒果冰出。要啦，哎呦，嚟啦！我想問咧，有冇食過對面嗰嗰間間印度嘢啊，我就少食，係咪麻麻地啊？我係覺得麻麻地。哦，OK，因為本身上網諗住食嗰間，咁嚟到門口見到好似係咯。佢轉咗廚師之後就麻麻地。哦，係啊。係啊，轉咗個廚。明啦，感謝你。我哋仲嗌咗份 Whips， 見到台台都有嗌，應該係好出名。講完新年就會 BBQ 啊！新年。果然冇嗌錯啊！嗰個 Whips 真係好好食，你見到我都已經食到損晒手指啦。可唔可以飲啖？哇！當我已經食到開始發吽哣嘅時候，學生突然嚇嚇我。見到佢冇咩事呢，就嗱嗱臨攞翻條薯條食下，定一定驚先啊！啱啱喺餐廳就食飽咗啦，而家行緊。耶！睇路啊，靚女。啱啱喺餐廳食完嘢，而家行緊出去西貢市中心。睇下今日咧會唔會搭船去沙灘啦？哇，好正喎呢啲位！呢幾隻牛牛咧長期都會喺呢個位度棲息，越嚟越多。以前2隻，而家5隻。哇！有陣牛味啊！諗住去食雪糕啊，係啊，好食噶。不過太多人排隊啦，你睇下排到去嗰邊，唔食咯，行第二間。啱啱行咗去啲艇仔嗰度睇人買海鮮，跟住真係頂唔順，就走咗入去呢個火山岩石地質公園探之館入面嘆冷氣，但係入邊真係完全冇嘢睇，一眼望晒只有石頭啊！哇，黑曜石喎、黑曜石咪嗰啲水晶嗰啲咯。我以前屋企個地下係花崗岩嚟。石板街。有興趣嘅都可以入去嘆下冷氣休息下嘅，因為佢費用全免。好，講完閃人。太熱啦！喺出邊行真係，而家唔係秋天嚟嘅。諗住搭船入橋咀島嗰啲環島遊，唉，都唔搭啦，真係太熱啦。諗住喺西貢行多陣，跟住就搭車去將軍澳行商場咯。跟住西貢，跟住求其有架小巴就上咗啦。西貢真係太熱。你睇下，熱到我個樣都殘晒啦。跟住而家等緊杯天陽茗茶，飲咗先行街。今日真係好 hea。
做緊咩？我哋而家下課。我哋而家試緊結婚鞋啊，同學生。靚仔應該似係唔識着，有女人幫佢着咯，喺屋企。你冇咯，其他可能有咯，所以你識得着咯。我唔識啊！你識？你幫我着啊！真係我唔識着鞋。平時啲有唔得，工人你着得幾好而家。平時有冇幫你都有剪腳甲啊？咁啊？幫我批腳皮。平時屋企有人幫你剪開腳甲，有人幫我批腳皮。跪喺度咬你啲腳甲，點咬？用牙咬咯黐筋。不過冇增高咯。呢對唔係再高啲咩？個踭呢個個爭179咯，好冇？唔好玩啦，一定係呢個爭屈猛啦，好傻豬。再試完鞋之後，而家就幫我除啱第一對是啡色嗰對，即係呢個款啊嘛，係咪？我哋仲喺將軍澳睇咗陣 BB 嘢，終於翻到屋企樓下嘅時候，我真係已經攰到傻咗。買咗個蛋糕，買咗個朱古力脆脆蛋糕。今晚做晚餐，好想食蛋糕。我頭先同學生講我可唔可以買個蛋糕，跟住狂食到飽咁就當晚餐，所以而家就買咗個蛋糕。我就支持霸買呢啲濕鳩。我本身係真係好想食晒成個蛋糕啦，同埋我都相信自己係有能力可以食晒一個蛋糕嘅，但係俾學生阻止咗我，佢話我最多淨係可以食半個，咁我都好聽佢話啦，食晒啱啱好半個呢就好心滿意足咁去完結我呢一日啦。多謝大家睇到嚟呢度啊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